好啦，而家嚟到咧，我哋就食飽飯啦，加少少花水啦。咁話說呢一度咧個商場咧，經常都有好多奇怪嘅傳聞啦嚇。咁話說好似呢個位置曾經係一間酒樓嚟嘅，後尾咧因為有啲傳聞咧，令到佢咧就或者生意上個 location 亦都唔係好啦，咁就冇做啦。後期有啲人咧就話可能要做到齋鋪先至頂得順啊。咁但係後來齋鋪都頂唔順啦喎，咁我哋就個傳聞係咁嘅，就喺佢哋嘅地庫嗰度發生嘅。個地庫咧嗰陣時，因為可能有好多雀毒啊。嗱，另一個傳聞咧就喺洗手間嗰度傳出嚟嘅。而家我哋入一入去男廁睇睇先啦，光猛咗好多啊！我覺得男廁單獨廁所冇咩唔妥啊。女廁相信都係得一樣嘅啫，佢個男廁比我想象中乾淨好多啊！有道門喺後邊，呢度係去停車場嘅。呢個位置，我哋入去睇下。停車場喺地庫嘅嚇，咁啊小心低級啦！一條長嘅直樓梯直落。嗱，好多呢都係江湖傳聞嚟嘅啫，我覺得咧，即係謠言啊，止於智者啦。到底有幾多人真係親眼遇到過咧？不得而知。我上次好幾年前，我曾經揸車嚟過呢度嘅。你話燈光夠唔夠咧？我覺得都 OK 嘅，呢個就係成個 building 嘅地下停車場。如果你揸車落嚟咧，呢度有個電動閘啊，架車一到咧就會自動開閘噶啦。一般客人咧都唔會泊入嚟呢度嘅，多數都係員工嚟嘅啫。一條長長嘅走廊，我唔覺有咩嘢喎。算係咁噶啦。如果地下停車場有而家嘅燈光嘅光暗度，一啲都唔差嘅喎。我記得有一年我就落嚟呢個停車場推門嘅時候咧，係因為佢有把大風扇咧要抽氣嘅。咁你一推嗰道門嘅時候咧，嗰啲氣流衝入嚟咧就會有一個聲，呼咁樣呼一下聲。咁嗰刻嗰陣時都覺得係比較涼啲嘅，咁但係除此之外就冇咩。今日好似今日咁，我都唔覺有嗰個風機嘅抽氣嘅聲。後邊有啲雜物啦，可能餐館都將啲雜物擺咗喺停車位嘅後邊啊。有啲車應該係唔喐噶，係泊得耐，即係鋪塵嘅。呢度咧就啱啱正同樓上嘅building係對應嘅，長長一條走廊。你行到去盡頭咧，就應該可以由呢邊上翻去嘅，由呢邊上翻去嘅。我哋再睇盡頭少少，同埋咧呢個商場好似係冇保安嘅。你見啲車一個人泊兩個位都得啦。有冇怪異嘅嘢？冇咯。嗱，我哋又由呢邊上返去啦。嗱，通返出嚟，亦都有一個人講過，呢個廁所有嘢。我哋而家同你入去睇下男廁，有冇啲人睇到啲乜嘢？冇咯，我覺得。嗱，通返出嚟咧就係
愛因斯坦個診所咯。佢個診所咧係比較設計好舊嘅，睇嚟都幾十年㗎啦。咁商場有冇嘢？我覺得冇嘢咯。